Hello， 大家好，又有小新先生，今次同大家開箱嘅就係呢個 SL Custom 嘅一個編號 SL007嘅 Sandfighter。咦，乜水係 Sandfighter 咧？嗱，見到個封面咧，好似有啲沙嘅感覺啊！嗱，咁同埋咧就見到啲綠綠黃黃沙沙地嘅顏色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即管開出嚟望一望先啦噃。咁邊個究竟係邊一個係呢個 Sandfighter 咧？沙戰士咁犀利啊！好，咁打開咗個盒之後咧，亦都係見到有個海綿包住嘅噃。哎呀，咁我哋掀開嚟睇下咩嚟嘅先。哎呀，嗱，咁原來咧就係一個蜘蛛俠啊，經典電影蜘蛛俠入邊嘅一個沙人嘅戰士啦。嗱，咁見到咦啲配件都好似幾豐富下噶噃。嗱，見到個大隻佬啦，咁然之後咧就有啲替換嘅流星錘啊，同埋啲沙煲咁大個拳頭嘅手型。咁另外咧仲有啲替換嘅素體嘅手嘅。咁另外咧仲有啲銀紙添啦噃。好啦，咁而家事不宜遲啦，即刻拎出嚟啊，同大家玩下先。好啦，咁鏡頭一轉咧，開咗箱啦喎，咁啊見到眼前嘅就位超大隻嘅呢個沙戰士嘅 figure 啦。咁沙戰士咧亦都係一個蜘蛛俠經典蜘蛛俠第3集入邊嘅一個沙人嚟嘅。好啦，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咧，佢嗰個頭雕啦，同埋佢嗰啲特效嘅呢個沙煲咁大個拳頭啊，同埋呢個流星錘嘅手型嘅換件咧，咁全部都係用一個沙嘅形態去呈現出嚟嘅。好啦，咁首先你望一望佢嗰個頭雕先啦噃。嗱，咁今次呢隻 figure 咧，佢就係雖然咧佢就係一個單頭雕，咁但係咧佢又做翻呢個以沙人形態嘅時候嗰個模樣啦。咁所以咧佢係除咗嗰個沙人嘅嗰個樣之外咧，咁就係咧佢亦都有好多沙嘅感覺喺上邊。咁嗰啲一粒粒嘅嗰啲沙嘅層次啦，咁同埋咧佢就係嗰個有啲好似流緊啊，嗰啲沙咧好似想就嚟散嘅感覺，亦都做埋出嚟嘅。咁你見到咧一隻耳仔咧就崩咗啦，咁同埋咧就係佢啲上色啦。咁佢唔會話淨係一個噴咗啲泥黃色咁就算數嘅。咁個頂嗰度咧亦都有少少咧一啲深嘅紅紅地嘅顏色喺上邊。好啦，咁雖然咧佢就係單頭雕啦，即係有少少可惜咁樣。咁如果咧佢可以俾多一個頭雕咧，就係佢未變身之前，即係未變沙人之前嗰個頭咧，咁啊更加之好啊，咁就可以雙頭雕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另外咧佢就係佢一個沙煲咁大個拳頭嘅呢個手啊，哇真係好正！好巨型係咪啊？嗱，細估唔到咧，佢除咗嗰個頭雕之外啦，咁嗰個手型咧，呢個咁大個特效嘅拳頭啦，咁佢就係一個替換嘅，即係咩叫替換咧？咁啊，即係咧成個咧咁樣插落去，咁成個插落去咧就可以換到嗰隻手臂啊，咁啊套上去啊，咁就可以搞掂咗，就變咗一個沙煲咁大個拳頭啦。咁呢樣嘢我覺得個 idea 係非常之好嘅，咁就係省卻咗去太多麻煩嘅嘢啦，咁啊直接插落去就已經搞掂啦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嗱咁而家呢個 body 咧就用緊一個比較偏大隻佬嘅 body 嘅素體啦，咁就係咧着住一件綠間條嘅衫嚟嘅。嗱，咁我見嗰個素體上邊咧，無論嗰啲手臂啊、手踭啊、頸位等等啦，都有噴埋嗰啲皮膚紋俾我哋，咁呢樣嘢就非常之好啦。咁另外咧，佢着住咗一條嗰啲係咪叫做泥黃色嘅褲啊？即係好似啲麻甩佬，即係啲大叔叔咁樣啦，好似我呢啲咁樣啦，就應該會着嘅嗰啲係咪？一個沙色嘅褲，咁啊攆住一條咧啡色嘅皮帶。嗱，咁佢嗰對鞋咧，開頭睇嘅時候咧，我以為啲綁繩嘅喎，真係幾好喎。咁原來睇清楚咧，原來係啤膠件嚟喎。嗱，咁佢啤膠件得嚟咧，又有啲以假亂真啊！突然之間。咁我望一望佢，望清楚先知道原來係膠嚟嘅。咁開頭咧以為又係皮鞋，皮鞋上面就係繩鞋帶，咁啊原來唔係。嗱，咁佢呢個咧又做得幾好，因為佢一個上色個質感咧，咁我冇睇清楚咧，就以為真係爭啲俾佢呃到啊，以為係一個真係嘅皮鞋，咁原來咧係一個膠件嚟嘅。咁膠件有個好處咧，就係起碼唔會用啲仿皮嘅皮鞋咧會爛嘅感覺啊嘛，係咪先？嗱，咁佢呢隻 figure 上面咧就冇着襪啊，大佬突然之間口窒窒，原來佢就係冇着襪，係啦。好啦，嗱咁除咗呢隻 figure 之外咧，雖然係單頭雕就可惜少少啦，咁其他嘅大致上都幾紮實噶。嗱，攞上手嘅時候咧，好有重量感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實在啊，即係好似佢個角色咁樣一個沙人。好啦，咁除咗頭先咧講過沙煲咁大個嘅拳頭之外咧，嗱咁亦都有呢個流星錘嘅一個替換嘅左右嘅手型啊。嗱，咁呢個流星錘都
幾實淨下嘅，真係幾有質感。嗱咁就嗱當然啦，換嘅時候咧，其實就唔需要你嘅手入邊咧，就唔需要任何拳頭啊或者任何嘢嘅，咁啊直接咧插落去咁就 OK 噶啦。咁就可以替換嘅，分別咧亦都係咧有左右嘅兩個沙煲啊，咁大個嘅呢個流星錘啊。好嗱，咁另外仲有啲咩手型嘅咧？嗱咁假如啊，如果你唔想用呢個沙煲咁大嘅拳頭啦，同埋呢個沙煲咁大個嘅流星錘嚟講咧，咁佢亦都有普通嘅正常嘅呢一個，而一個咧就係一對嘅拳頭啦。咁可以換翻呢個拳頭啦。咁當堂咧成件事咧就會好似冇咁大，冇咁巨型，冇咁惡啦，係咪啊？好，咁另外啦，另外嘅替換嘅手型咧，咁就係咧一對揸嘢嘅手。嗱，一對咧前物嘅手型嚟嘅，咁就俾佢可以揸到少少嘢。咁揸啲乜嘢嘅咧？而家咧就即刻話俾你聽啦噃。嗱，咁原來咧係俾你揸嘅咧就係你同我都最中意啊，冇錯就係錢啦。嗱，咁咧就係呢個美金啦，100蚊係咪啊？咁就係咧總共有6沓嘅。咁就有6沓啦，咁每一沓咧有幾多張咧，我就冇特別數過啦，咁就亦都冇諗住去數嘅。咁但係咧就見到咧佢啲銀紙咧就係咧底面印刷嚟嘅噃。嗱，因為通常咧我哋出邊有時以前買落咧有啲 figure 咧佢啲銀紙係有俾我哋，但係咧嗰啲呢啲1:6嘅銀紙通常就係單面印刷。嗱，咁就覺得有時真係用一面去睇就 OK 嘅，咁但係有時如果你想像真啲，咁就係當然啦，雙面印刷咧係非常之好啊，咁就好好多嘅。好啦，嗱咁以上咧就係呢一隻SL Custom 嘅一個沙戰士嘅一個 figure 嚟嘅。嗱，而家除咗沙戰士之外咧，亦都揾翻之前呢個奧斯老闆嘅 figure 啦，咁就兩個咧已經企埋一齊嘅時候咧，咦係喎，咁呢個經典嘅蜘蛛俠電影世界嘅奸角咧又多咗個成員啦。嗱，咁因為咧大廠嗰陣時就冇特別推出過一個沙人嘅1:6嘅 action figure 啦，咁全部都係啲當係雕塑嘅形式咁樣去出嘅，咁所以咧造就咗今次係 SL Custom 咧，咁就推出呢個1:6可以活動嘅呢個沙人嘅 figure 啦噃。咁雖然啊亦都係嗰句啦，我就好覺得有啲可惜就係佢冇推出一個素顏嘅頭雕啊。嗱，如果咧佢雙頭雕又或者之後推出多個版本咁啊更加之好啊，可以做翻一個咧佢未變身之前嘅一個經典嘅一個好慘嘅一個角色啊，好同情咧呢個沙人嘅角色，覺得佢好鬼死慘嘅啫。好啦，咁除咗沙人之外啦，呢個奧斯老闆啦，嗱咁之前咧亦都有其他嘅廠咧都好似推出過呢個八爪魚博士係咪啊？咁啲經典1、2、3集嘅奸角都好似差唔多出暈晒啦噃。咁究竟仲有冇其他角色遺留咗未出嘅咧？咁就好期待啊，係咪啊？好啦，不過無論點樣都好啦，都希望啊你都中意呢個 SL Custom 嘅一個沙戰士嘅1:6 action figure。今集嘅時間咧又差唔多，我哋下集又再見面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